變過嚟做乜嘢？我撈亂埋。抗議！話點解要咁咧？有次搞錯咗啦。政府冇錢， Very good. 香港人冇錢。 Very good. 好，歡迎大家收睇每星期日都出街嘅香港亂噏。咁呢個節目咧就出街以嚟咧都深受網民嘅歡迎啊！咁啊，無論喺網上嘅點擊率啦，同埋網上留言咧，尤其是讚嗰啲咧，都係以倍數增嘅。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咧。不過如果真係想支持咧，都話要對住個電視機，因為咧收視率係計電視嘅，唔計網上點擊率嘅嘛。好啦，咁啊，首先介紹我哋今集嘅嘉賓，可以話陣容鼎盛啊！好，各位兄弟姊妹，我哋叫口號先好嘛？好。香港一定得，唔係亂咁噏。香港一定得，唔係亂咁噏。多謝晒大家。嗱，今日咧就6月28日。本來咧警察叔叔咧都話上街，不過臨時取消咗，唔緊要，因為仲過咗3日咧就係7·1大日子，就係我哋香港回歸祖國12週年啦。嗱，每年呢個時間咧，我哋香港政府咧都安排咗好多慶祝嘅節目喎。咁啊，除咗話俾阿爺聽咧，香港安定繁榮之外咧，最重要就係分散下啲人流啊嘛嚇。咁啊，香港市民喺呢個民主自由空氣之下咧，都係有得揀嘅。不過最重要咧就係除咗慶祝之外，我哋仲有7·1大遊行啊。所以今集我哋主題咧就係7·1大遊行，各有訴求啊！喺度行，唔係有行，你會唔會行呢？咁啊，因為7月1咧，民主派咧就一定號召人哋上街嘅。咁其他人又會唔會上街行呢？你會唔會行呢？所以今集咧，我哋首先揾到第一位嘉賓，佢咧就係近期受到減薪困擾嘅財爺啊！究竟嘅佢對於權，對於阿爺內心有咩訴求要表達呢？阿財爺。我真係好多嘢想講。我做財政司做咗咁耐咧，我真係做得好冇癮。哇！點解咧？嗱，金融海嘯，我啲措施都令到香港股票升翻啦，大家都消費啦。嗰頭有啲成績啫，嗰頭我哋啲高官啊、基層嘅員工啊要減薪同埋凍薪，警察又要減人工。我做咗咁多嘢，要減我人工，我真係好冇癮。咁話財爺，咁你係阿煲呔嘅得力馬仔啊嘛，咁佢叫你減唔通你唔減咩？你記得啊？我講過啦，我話想減我2成人工啊，對香港經濟基本上都係冇得幫助。而家高薪減薪啊，都係慳得個500零萬，拗痕咧真係，係咪先？冇用啊，根本就係落我面啊！我管錢噶嘛，係咪先？嗱，同埋就係7月1號。我決定我會上街。哇！好，支持你。好，一齊行，一齊行。我係會自己一個人行。我由屋企行去銅鑼灣，上尖沙咀，落翻北角，然之後可能去粉嶺，行運全港9新界。阿財爺，咁我啲地理常識要糾正一下先。咁你銅鑼灣點行過去尖沙咀？行過海啊？我係會行去嘅車度，然之後揸車過海。我係會用1日嘅時間使晒我7月嘅人工，一於消費。大家記住 ，shopping 一定得。我財爺唔會亂咁噏。財爺你點解咁興啊？俾人哋減人工都仲有30幾萬個月，嗰30萬都夠錢買首期啦。好啦，我哋聽聽第一位嘉賓阿雞珍啊，唔係阿朱珍。阿朱珍啊，咁對於我哋7月1咁多人上街，你從呢個衞生角度，你有啲咩意見呢？你哋啲香港人啊，真係當我死嘅。我上次咪交代過一鑊要同大家講嘅，唔好去人多擠迫嘅地方嘛。萬一幾十萬人一齊中招，轉咗呢個豬流感咁點算啊？喂，阿雞珍啊，阿朱珍啊，咁啊有啲人一講起遊行咧，未行就先興奮嘅喎，你講佢哋都唔聽啊！我又唔係話阻止大家要上街，如果大家要興奮要上街，你咪上咯。不過有少少嘅意見。點啊？一鑊咧，嗱之前咪話攞10億嘅係咪啊？買500萬支嘅疫苗啊嘛。咁但係我擔心啊，未幫啲市民打呢個疫苗咧，就啲疫苗已經過晒期啦。雖然知道一吉咁啊好快脆，咁但係都要用時間噶嘛。係啊。一係咁啦，如果啲疫苗咧早啲好易嘅啫嚇，你願我陣間幫你示範吉下。咁啊，
陣間如果啲疫苗咧嚟到早啲嚟啦，我哋喺七一維園嗰度擺翻個 counter， 咁啊先吉後入呢個維園。咁啊大吉咯，大家都。喂，各位嘉賓，唔知你哋知唔知咧？其實嗰啲疫苗咧未做過臨床實驗過。嗱，我就好驚啦！你咁吉人，你怕唔怕？主持啊，你梗係唔知啦。上次唔係你做啊嘛，我咪拋個身出嚟示範咗咯，係咪？咁啊講到底，不如咁啦，第二個方案啦。搞呢個18區吉年吉呢個活動好唔好？個個喺個區度自己遊行，自己吉完，咁啊500萬支咧，好快就吉完㗎啦。哇！喂，聽落就好似幾得喎好啊，咁啊暫時你休息一陣先。我睇睇另一邊鏡頭啊，海水公園主席啊，思文喺度啊。咁啊，思文，你身為海水公園 CEO， 你對於即係啲市民出一上街咁，你發表訴求，你有咩訴求咧？係啊，7一咧就對我哋海水公園影響好大㗎。啲人去晒中環去晒維園，今日冇人嚟我哋海水公園，所以咧我一定係同呢個政府講啦。如果有人申請要喺呢個維園遊行咧，一定要 ban 咗佢，唔俾佢去。如果再申請咧，就叫佢嚟我哋海水公園。然後你哋知唔知啊？我哋海水公園啦係幾大密博，幾個山頭，你唔好話幾萬人啦，幾十萬人喺度啊，行嚟行去完全冇問題。哇！海水主席，你公園嗰啲門票啊咁鬼貴，你梗係想多啲人去啦。但係我哋出嚟行係要有訴求噶嘛，唔係要聽到我哋嘅訴求要發聲噶嘛，唔係齋行噶。冇緊要啊！我咧設立好多渠道，渠道俾啲人咧去俾佢嘅訴求嘅。我哋有乜嘢啊？有熊貓啦，有呢個鸚鵡啦，有呢個企鵝啦，有海獅、海豹、海狗、所有嗰啲動物喺度咧，俾你哋訴求噶。阿思文主席，素來聽到你啲訓練員咧訓練嗰啲海洋生物咧，就學人嘅動作就好叻啫。喂，佢哋都識聽人話嘅咩？都聽到我哋嘅訴求咩？唔係嘛 ？Oh my God! Try to use a coconut. 哎呀，如果個動物講嘅嘢你聽得到，嚇死我啦！唔係啊，我諗法就係，既然你全家人大漢搭細漢喺個公園行嚟行去，為乜咧？都係訴求一啲你需要嘅嘢啊嘛！你對住嗰啲空氣講冇用㗎，即係等於啲同啲高官係咪啊？你話俾佢聽要乜冇用啊嘛，係咪啊？所以咧，唯有就係嚟到我公園，因為咧我哋公園咧海水公園啊嘛，對海邊好多新鮮空氣，冇污染，所以咧你同我啲可愛嘅動物喺度講你需要嘅嘢，咁個動物岌頭唔岌頭，佢笑唔笑，你明與唔明都好過對住嗰班高官啊嘛，嗰班高官時間咪？同啲鸚鵡講，我同啲高官講啊！七一訴求有咩發表啊？嗱，7一咧，我係唔會去遊行嘅。你條茂，你聽住我講先啦，醒少少啦。嗱，講到行咧，我可以講係一個權威嚟㗎。上次我喺撒哈拉咧60幾度啊，行到我得返半條人命㗎咋。所以咧，我而家咧淨係中意行超市。咁啊，超市咧又夠平喎，冷氣又夠凍，哇 good 啦！加上咧，我俾個 tips 你啊，如果要行嘅咧，就要由7-1行到71。嗱，你聽住啦，點解咧？因為咧而家天氣熱啊嘛，銅鑼灣嘅空氣嘅質素又好鬼污濁喎。咁行下用乜要中暑㗎？咁啊，梗係要去買啲水補給下啦。咁啊，最好咧就行去便利店，咋臨咧就同嗰個店員講：哇，我由7-1行到71，你平啲啦，平啲啦！哇，咁咪平啲咯。如果佢唔平咧，我俾個 discount 佢。阿蘇你係咪中暑啊？我話你都唔叫人去嗰間超市，你代言人㗎，咪即係倒佢咪腳裏便利店啊！你真係你醒少少啦！亞街嘅分店唔夠多，便利店嘅分店多，咁我而家可以同佢做埋代言人，哇！咁我咪多條財路啦。Good，好嘢，有橋嗱！講到橋啦，陣間咧落嚟呢個環節咧，有位特別嘉賓，佢哋近期咧，哇係最新嘅 rap 歌組合，我哋有請漁夫。Check it out, everybody ready。一命二運三風水啊，4捨5入啊犯太歲，6六無窮都仲咁衰，7除8扣90歲，10個光頭都唔同命水，領出嚟又睇獎啦，睇獎，我哋俾啲掌聲，有請，哈哈哈。
我一出世就識睇梅花易數，用咗20年羅庚東南西北，都梗係分唔到。我掌又睇到，我相又睇到，要 rap 都完全係冇難度。你講咗44次，佢話好靚好靚好靚啊！啊，第一大狀，我頭套都跌埋落嚟咁滯啦。兩位唔好嗌交，主持人唔好係啦嗌，交。阿玲玲啊，你又嚟自玄學界嘅，咁你對於7·1遊行你又點樣睇咧？我覺得咁樣，即係咁多人一齊咧，即係講嘢嘅話咧，即係咁多訴求嘅話咧，一齊出聲，即係政府一致聽過嘅咧，就真係有啲難度嘅，我覺得係咪？有難度，咁有冇咩辦法解決咧？咁啊，當然係有啦。其實咧，最重要咧就係要揀時辰就最好啦，係咪啊？嗱，我計過啦，其實7月份咧都唔係一個最好嘅時間嚟嘅。你知7月份啦，天氣悶熱啊，時晴時雨，一個唔覺意冷傷風啊，搞到流感咪幾好啦，真之可係咪啊？聰明啦，玲玲。咁啊，所以我覺得咧最好就揀係9月啦，9月初9啊重九啊嘛，係嘛？啊，既然要登高，大家一齊去啦，係咪先？哇，去到咁高啊！登高啊，步步高升啊嘛，大家係咪？仲有啦，上到山頂啦，你講個咁乜嘢，大聲啲講啊，都唔怕啦，係咪啊？但係咁樣喎，玲玲師傅，人哋係約晒人，事在必行。你咧真係啊，咁啊唔緊要嘅，最緊要揀方位咪得咯，係咪先？係啊，嗱，今年咧就東南西北咧，啊唔係東南西啫，東南西咧都犯太歲，所以咧就覺得咧向北係最好噶啦，係咪啊？正所謂北望神州啊嘛，有咩事咯，行上去同阿爺講咪得咯，哇，你有道理喎，係嘛？仲有啊，向北咧係咩地方？你知唔知啊？我知道。如果由維園出發，向北咪即係尖沙咀方向。嘿，嗰度係海嚟嘅喎，點行啊？嗱，遇到個海嘅話咧，我就唔好似司長咁樣啦，司長係搭車嘅，我鼓勵大家一齊游水過海。搞埋咧渡海泳大賽係咪啊？如果年年係咁行啊，哇！真係我諗啊，越嚟越多人啊，仲可以邀請埋咧世界各地唔同嘅呢啲渡海泳人士一齊嚟參加，搞個大 party 添啊！係咪開心啊？係咪咧？哎，咁好啊，行到興合合，再游埋水啊，真係成個人攰晒。當然係多謝玲玲俾我哋嘅意見啦。一陣間你都坐低同我哋發表意見，繼續討論嘅。好啦，呢一節咧我哋討論成時間就夠啦，下一節翻嚟我哋繼續討論。好啦，又翻嚟我哋第2節嘅香港亂噏啦。我哋今集個主題咧就係7·1大遊行，各有訴求，係有行唔係有行。喂，7·1你會唔會行咧？咁啊，各位嘉賓咧先後咧就發表咗意見啦。以下落嚟呢位嘉賓咧，哇，我哋咧就好耐都冇見過佢啦。佢喺歌壇裏邊咧就屹立不倒，開親演唱會咧都場場爆滿噶啦。啊，佢就嚟殿堂級歌手小鳳姐。叉燒包，誰愛吃剛出籠的叉燒包？誰愛吃剛出籠的叉燒包？還有那蓮蓉包啊、豬油包啊、魚翅包啊、豆沙包啊，應有盡有。我最愛的只是叉燒包。啊，小鳳姐，你話好耐冇見啦。啊，點解一見到我哋就唱叉燒包咧？係咪知道我哋肚餓啊？其實啊，香港啊，喺香港食叉燒包啃死嘅人咧近乎零嘅。但係咧，今年夏天因為中暑嘅人啊，有109007個，所以喺7月1號咁熱嘅天口去遊行咧，其實就好容易會中暑噶。諗下，如果諗住去嗰啲咧，就要諗清楚先至好啦。係咧，阿小鳳姐，我順便問下你啦，咁7·1你會唔會同我哋一齊行啊？唱俾你聽。我本想跟你遊行去，無奈此去不易，看着我一臉茫然，與眼中困倦，嗱嗱聲閃身。我都有啲茫然，點解我問親你啲嘢，你都係要唱出嚟啊？唔答
我哋唔講嘢。我係唱家班嚟噶嘛，有好多嘢咧真係有口難言噶。我覺得啊，唱出嚟比較適合啲憑歌寄意又冇咁容易得罪人。最重要嘅咧就係大家可以欣賞到我嘅歌聲。係咧，阿小鳳姐啊，咁啊，較早之前呢，五大紀律部隊又話上街，連警察叔叔咧都話上街，好彩取消咗。咁你覺得近年呢，哎呀，事無大小就話上街，呢種風氣值唔值得鼓吹咧？吹呀吹，讓這風吹，瞓醒覺就去，示威真太累。衰呀衰，若讓這風吹，高官通通嗌走，報胎眼淚水。收到晒呢首歌嗰個含義，各位嘉賓明白晒啦嚇！哇，非常之多謝阿小鳳姐。咪住！哎呀，小鳳姐啊，真係好鬼耐冇見你啊！大家真係好想知道咧，你最近嘅感情生活點啫啊？係啦，朋友啊！黐線嘅，我好少出嚟㗎，而家出嚟俾你審咩？哎呀，小鳳姐，所以話你，哎呀，喂，而家長毛咧就話虛火上升啦，唔知佢今日咧又鬧邊個咧？聽聽長毛開 band 先。長毛於世上有幾個知己啊？毓民阿牛同玉成，今日但求共你開 band 唱到嘔啊！阿爺無謂放進心裏啊！煲呔聽到話住，公公也認唔係對手，發叔英年大夠。始終也是朋友，好嘛，各位，我係長毛。首先，我今日想介紹位新戰友同大家認識，佢就係今日同我打鼓嘅鼓王飛龍。唔該，肥龍。肥龍真係好耐冇見啦，揾翻佢真係好鬼開心啊！今日同我一齊夾 band 嘅仲有一位好朋友，大家都好熟悉噶啦，佢就係呂渠王。毛哥，又上嚟揾你幫手，因為我好煩啊！有幾煩啊？上次咪幫你通完嗰條寂寞之渠咯，又塞咗啊！唔係寂寞之渠啊！呢次你知啦，我前排啱就去咗呢個咁嘅渠務處做嘢，諗住跌埋心水係咪做個政府工服務市民啦？啱啊！點知發覺原來嗰啲咁嘅公務員好鬼煩㗎，好怨氣㗎！上個禮拜5個紀律部隊忍無可忍，上街遊行，搞啲差佬爭啲投埋一份啊！你話煩唔煩啊？渠王啊，其實咧，佢哋咧作反啊，關你咩事得㗎？咩唔關我事？點啊？我通渠咁叻啊！你知唔知啊？嗰啲咩1哥2哥3哥排晒隊嚟請教我，問我點樣可以通下，咁可以通關嗰啲員工同高層呢個溝通橋梁啊嘛！哎呀！渠王啊，你放心，你翻埋位，好好同我伴奏先我同你解決問題，係咪啊？唔該，渠王。好。講起上嚟咧，我火滾啊！香港紀律部隊平時不知幾盡責嘅，老頂啞聲搬長毛出去，佢就嗱臨將我就搬出場噶啦。喂，我100幾200磅嘅喎，2台噶佢哋咁聽話都要上街遊行，證明佢哋抑壓咗好耐，冇地方發泄，冇人睬佢哋先會咁做嘅，搞成咁，最呢個福利嘅機咧就係嗰班高官唔同啲下屬好好溝通，淨係用個拖字訣，直頭拖數咁拖，福利嘅機。喂，毛哥啊，你不嬲都好多諗頭㗎，咁今次你諗住點樣教啲官同班僆溝通下其實咧下屬好與壞就在乎溝通與關懷，所以咧我已經諗到條絕世好橋，就係 crossplay 角色扮演，
嗱，班高官咧平時咧坐喺辦公室咧嘆冷氣啊，點會知道出邊啲員工咁辛苦得嘅？計我話要佢哋每個月去唔同嘅地方、唔同嘅紀律部隊 cross over 做下嘢。嗱，周一鑊去捉老婚，財爺去陪啲犯曬太陽，堂堂去救火，孫公捉小販，咁自然啊感同身受啊就冇事啦。咁權權咧？權喎，佢話佢自己係警察世家，阿爸阿媽阿哥家姐都係警察，連屋企養隻多年都係警犬啊！咁啊叫佢行邊啦笨，最好咧就叫佢旺角喺天台度咧睇住有冇人掟下嘢啊，咁啊開心啦，咁就冚家啊都差人啊嘛。係毛哥啊，高官事功，咁咪真係有做長生。嗱，所以我仲有後着嘅，家陣咧香港人咧咁中意上網玩嗰啲 Facebook。九唔搭八咧喺網上面都可以做 friend 嘅，所以權權咧同佢啲手下咧應該每人開翻個 Facebook 同啲所有嘅公務員啊喺虛擬嘅世界度做下朋友，分享下佢哋啲餵錦鯉嘅相啊，俾人掟蕉嘅感受啊仲有啲基層嘅公務人員咧，仲要 set 啲遊戲啊，set 啲心理測驗咧，俾啲高官啊玩下，睇下佢哋有冇心理變態啊嘛。最緊要咧就係 set 啲遊戲叫阿財爺洗下廁所權權又去收下銀啊，咁大家喺啲虛擬世界度打成一片咯 ，friend 個打 band 仲邊度有界題啊？冇晒事。好啊，毛哥，咁都要諗到犀利啊！好。所以咧，我咧已經準備咗喺下個禮拜咧喺呢個立法會咧就提出呢個動議啊。如果嗰班官唔聽我話嘅話咧，我會唱呢首歌俾佢聽。呢首歌就叫做 Shall We Walk。最想示威一趟，咁巧一個好忙，煲呔發慌，求其亂講，我阿公當差過，求別上街，講到就如快投降。上頭只怕有咩禍，下層啞忍變傻惡，為何班官士不懂努力諮詢各方？後來又到一個潛水也回來問我 Shall we walk, shall we walk 若要去請手拖手再入學堂唔怕講出我們確實唔算貪多唔怕講我成套火因俾你拖了又再拖難得可以同坐，唯有要就晒一個。如果呢鋪真正無效，人數實定更多，你別怪我。嗱，聽住，你要好好地同啲下屬溝通一下。如果唔係，呢一班香港引以為名、引以為傲嘅紀律部隊咧實會作反嘅。到期時，我要你知道乜嘢叫做福你個機。下個禮拜見。好，歡迎大家繼續收睇香港亂噏嘅。今集嘅主題呢就係七一大遊行，各有訴求，係有行唔係有行，究竟你又行唔行啊？咁好多人呢就話遊行呢已經成為咗香港嘅本地特色㗎啦。咁喺度遊行嘅時間，有人呢就抬住棺材上街，有啲呢少數民族仲作歌跳歌跳舞，載歌載舞咁樣。咁啊有啲呢仲大鑼大鼓，咁啊唔知道呢仲以為呢係大巡遊添啊！嗱咁啊以下呢位嘉賓呢對於遊行有冇經驗咧，我就唔知啦。但係肯定對於 parade 大長行咧，一啲都唔陌生嘅。佢就係剛剛同迪迪尼拍完咗一個廣告嘅哈林大哥，有請！我的熱情好像一把火，燃燒了整個沙漠。太陽見了我，也會多救火。他也會怕我這個愛情的火。大家一齊嚟同史仔矛玩啊！哈林大哥，唔使賣廣告啦，大家睇過啦。我想問下咧，如果係七一大遊行咧，如果你上街，你會有咩訴求啊？
問我啊？對對對我會同記者講啦。以後我個訴求咧就係啲記者咧唔好啊，不要再訪問我離婚的問題，不要再問啦，太煩啦。因為我已經跟我嘅前妻咧已婚天下啦，分得清清楚楚啦。要問就問我工作的問題，好啊，對不對？工作你喺隔離台工作嘅，問我得啦嚇。我想問你啊，我諗好多人都想知道啊，你而家就單身，你個仔就單親，而你而家咁嘅環境，你咁嘅身份，有冇影響到你工作啊？沒問題，冇事㗎。因為你幾時啊見過米嗰個老鼠咧，即係食米嗰隻老鼠咧？咁但係咧，幾時佢一家大細出嚟影相冇啊？公主都係孤零零啦，同埋嗰7個矮得得咧，同電車男沒分別啦。所以我離過婚，結過婚，我喺幕前度咁開心咧，大家都接受我，沒問題，對不對？你哋死對頭㗎，唔好成日抽秤人哋啦，一定要合家歡嘅咩？真係。我想問啦，如果去大遊行點樣咁多人，點樣可以吸引到政府嘅注意，聽到我哋嘅訴求，俾得叫我哋這個問題啊，呢個問題咧就係好簡單，千祈唔好話我賣廣告啊！我覺得啦，迪尼而家咧嗰啲巡遊咧，日日都一樣啦，都咁多人去睇，睇極都唔厭，全靠佢哋。佢哋扮得好生鬼，大人細路都啱睇，所以咧巡遊啊，去上街咧，帶埋佢哋去嗰啲記者影相啊，上電視啊，新聞啊，到時政府一定唔會夠膽話聽唔到你哋嘅訴求啦。聽到，喂，我聽到啊，你哋迪尼咧，好似我哋海水公園想加價，唔知㗎，佢要加價我唔知，總之我下一次拍廣告，跟他拍廣告，我會同佢講我廣告費會加價咯，因為我有知名度嘛。喂，司長係咪因為嗰個迪尼擴建第2期傾掂咗，需要經費，所以要加價咧？好似係你傾翻嚟㗎，係咪咧？你問我係嘛？你問我咁，我問邊個咧嚇？仲有啊，賺到廣告費，記住留港消費。係啊，呢個司長你留意下啦，呢個海水公園同迪尼啦，咪打龍湯嘅，呢個加價，嗰個又話加價。啊！好啦，我哋咧聽下拎之後有咩新聞、大新聞喺度連報翻嚟，我哋再討論過。你死得都咁凄涼啊！你仲攬埋呢個黑絲帶，你屋企唔係隻狗過咗身係嘛？玲姐，一代流行歌神Michael Jackson離開咗我哋。哎呀，識你咁多年，真係睇你唔出，原來咧 MJ 嗰啲 fans 啊！喂，你識唔識佢嗰啲咁樣？嗰啲悶鑊嗰啲舞㗎？你有冇學？我表演俾你睇啊！嗱，等住。哎呀，跳成咁啊，真係好哀傷，我知你啦。哇 ，MJ 見到啊，都成個彈翻起身啊！咦，你又攬住黑絲帶，你又係歌神啲 fans 啊？嚇！佢係神，不過係性感女神花拉波蘇，佢都離開咗我哋啊！哎呀，睇你唔出咁後生就花拉科蘇嗰啲 fans。喂，你知唔知啊？花拉科蘇咧，佢最殺食嗰啲性感表情係點樣嘅樣嘅？知唔知？我知，就係呢張。玲姐，你幫我攞住，我仲有道具。我6歲已經有㗎啦，1000萬張，係啊，陪過我歲月㗎啦。哎呀，梗係唔係啦，所以話你後生真係後生。阿花拉科蘇咧最殺食嘅表情咧係咪咁㗎？就係佢做神探俏嬌娃嘅時候咧，哇！見到個賊，佢一路揈頭，一路追賊，然後開槍掟啊掟啊掟，哇！呢一個樣啊，即係最殺食、最性感㗎嘛！娛樂翻！有啊！上海咧嗰啲高中畢業生咧未畢業啊，就話去整容啊！啲老師話世風日下。女人整容啊，算咩新聞啊？整靚啲自己見男人呢啲係基本禮貌嚟嘅啫。係啊，玲姐係關於整容㗎，同你有關㗎。唔係話你整容，係關於女主播嘅。中國嗰啲網民啊，選全中國最美麗嘅女主播咧，係咪我？唔係。係央視嘅花蝴蝶啊！你睇下佢，哇，證據確鑿啦，整容前同整容後咧都冇分別嘅，佢淨係整條眼眉喎，使乜整啫？佢都幾靚啊，係咪啊？咦，你都有所不知啊！玲姐話女仔整容係基本禮貌嚟嘛，嗬？
咁又唔係。一般女仔整容咧就基本禮貌，但女主播整容咧就唔得啦嘛。而家市面上咁多假嘢，假酒啊、假雞蛋，連女主播個樣都係假喎。咁好容易俾人聯想到你報嗰啲新聞都係假噶嘛。所以女主播係唔可以整容嘅，我哋要打假、打假、打假。哎呀，咁玲姐，你一定俾人打假、打假、打假啦！網上啊流傳你啊整容啊，有乜證據？有乜證據？有。咦，玲姐，呢個係你二哥嘅樣。玲姐，呢個係你以前嘅樣。咦，玲姐，你整容前整我嘅樣都係咁樣衰嘅。哇，冇整容，假嘢嚟㗎你啊！點會啫？玲姐點會整容啫？係嘛？變性。各位晚安，新聞亂報。今個星期日，警察叔叔本來打算上街遊行，真係預戰在現，萬眾期待。就喺最後一刻，一個喺外埠趕到翻嚟，立刻喝停。本來打算上街嘅警察全部縮沙。究竟一哥喺總部裏邊同班警員講咗啲咩説話呢？冇人知道。但係我哋攝製隊就深入總部拍攝咗獨家片段。究竟一哥同我哋講咗啲咩訓話呢？一齊嚟睇睇。喂！你搞咩啊？禮拜日去行嚇行乜嘢啊？你係差人嚟㗎，古惑仔啊！行！我啱啱唔知喺邊度開會嚇，開緊個如何管理呢個紀律部呢個會，我真係冇晒面啊！你又行，你又行，你又行，你又話行，咁個個都行，咁飛虎隊又行，咁笠晒冷襪咁生熱痱咁點算啊？嚇！邊個買熱痱水俾佢搽啊？嗱咁啦，警察咧就追賊，唔係追人工嘅。你哋啲人工包喺我身上，我嚟到去追。禮拜日咧就唔好行啦，有冇問題？有，一哥，禮拜日我約晒啲伙計喎，咁點啊？啲伙計去邊啊？你條芝麻街，去晒我屋企，開大食會、聯歡會，冚唪唥我出錢，我豪俾你哋，唔好行啦。Attention，第先。哇！繼續報道有關正生書院嘅新聞。嚟到立法會議員阿林仔，一方面認同正生書院嘅辦學目標，一方面又拒絕人哋入去梅窩嗰度搞。佢不斷咧介紹咗4個地方俾正生書院揀，極力推薦話嗰度人傑地靈，風水又好，水滾茶靚，山明水秀。一方面話唔介意人，一方面又介紹地方俾人哋，係咪有啲矛盾呢？點解會有咁嘅言論呢？我哋不如訪問下白姐姐有咩獨特嘅分析。阿婆，我要趕啦！呢啲咧咪好似啲女仔咁樣，明明唔中意人，但係又唔好意思當面拒絕人喎。通常咧，佢哋都會咁樣講噶。嗱，其實我唔係唔中意你啊，不過出邊有更加多好嘅選擇咋。我俾多4個選擇你啊！嗱。呢個咧身材好，呢個人品好，呢個學歷好，呢個家底好，你去揾佢哋啦，千祈唔好嚟揾我啊！不過你記住喎，我冇話過唔中意你喎，只係你唔好嚟揾我就得噶啦。呢啲係乜嘢理由啊？轉彎抹角，咁咪即係講大話，最終都係會釀成悲劇噶。真好味啊！你搣咗乜未啊？立法會終於通過撥款10億購買500萬劑豬流感。有議員話今次係豪賭，但係局長話係買保險啫。屬於高危一族嘅4哥，究竟佢怕唔怕啲豬流感呢？佢又會唔會去打針呢？4哥有另一種睇法。你哋都幾好笑嘅喎，肥頭耷耳，肚滿腸肥，好食懶飛。我唔係話啲豬啊，我係話啲官啊。10億買500萬支疫苗翻嚟，一日打1萬支，都打500日啦。啲疫苗仲唔過期咩？我哋係高齡，唔係高危。計我話對抗豬流感最緊要保住個腎。正所謂 keep 好啲副計先好出嚟威啊嘛。後生仔就死火，點得㗎？四哥。
我又去搶貨啦！哇！四哥副計真係好勁啊！豬流感見到佢都追佢唔上啦。新聞聯播報導完畢，下週再會。各位新聞界嘅朋友，你哋好！又到咗你唔想揾孫公，孫公都要揾你嘅時候。今日嘅主題係同大家講教院升格大學嘅問題，有請我哋有心有力嘅孫公。好，大家好。最近特區政府咧就話要全力咁搞好香港嘅教育產業，想搞多啲私立嘅大學，我覺得呢件事咧就絕對係一件好事嚟。最好教育學院又搞，補習社又搞，老人院又搞，搞到周街都係大學生。周圍咧大學，人人都係大學生。掃街嗰個又係大學生，執垃圾嗰個又大學生。香港嘅文化水平咧，自然咧可以成為亞洲第一㗎啦。不過講又講，大學搞時搞，我哋嘅辦學要求咧依然就係好嚴格㗎。好多人就話我哋啲大學嘅學科嚟嚟去都係得嗰幾味，唔夠多元化喎。所以最近我就決定撥款俾啲學院，叫佢哋開多幾個新嘅科目，為第時變成大學做好準備。有咩科目有咩收啊？大家第一科咧。我喺時下最熱嘅就係時下最熱嘅科目就係呢個叫做筆跡鑑證科。筆跡鑑證科。呢科咧好有前途㗎。學生畢業咗之後咧，我相信呢個全香港嘅銀行都會爭住請佢哋嘅。每個分行都有一個筆跡鑑證專家。到其時阿婆咧。阿婆嗰啲去攞錢啦，筆跡專家咧就閒閒地咧就揾出10幾20個疑點咯，咁佢嘅簽名係假冒嘅，咁就乘機就可以唔使俾錢佢哋咯。至於第二科咧就係圖像觀察及呢個佈局學，好複雜呢個。呢個咧就係冷門嘅，之但係咧揾到錢就得啦嘛。呢個課程咧就學會咗之後咧就睇唔同嘅圖，佈唔同嘅局，好似天文佈局、地圖佈局。師圖佈局、湖圖佈局，總之學識之後咧，乜嘢天仙局都識得噶啦，報噶啦。喂，孫公，咁呢啲科目咁冷門，邊個教你教啊？你教孫公。大家睇住啦，呢張咧就係天圖佈局，我只係識睇第一張。咁你明唔明啊？所以我就唔識教啦。不過咧，你哋唔使擔心，學生可以教家陣興嘅。好啦，嗱，今日記者會係差唔多啦，又到咗記者提問題嘅時候啦。好，你咧，宜蘭報記者。阿孫公七一遊行你有咩睇法啊？行路呢味嘢咧，即係有益嘅運動嚟。不過大熱天時周街行咁又叫大聲講嘢咧，我認為咧好容易會中暑嘅。特首好關心市民好關心市民，佢於是乎嘅健康所以咧就揾我製作咗一條廣告片咯。宣傳應該點樣遊行嘅？係呢個宣傳片咧得
到話動遊歌咧仗義演出㗎，我哋又睇睇片嚟。行走中環，切忌心浮氣躁。唔該晒，慳翻啖氣，人人保持2秒距離，瞻前顧後，為轉軚做好準備。無論大與小，報細數最緊要。喺路途上一定要有良好嘅口號同態度，先稱得上為真識到，唔下真識到，遊行太辛苦。好啦，好人唔好過記者，你講啦。孫公，我想請問關於劉曉波。喂，你就問錯人啦，我就真係唔識波嘅，唔曉波，因為我平時咧就好少睇波，關於波嘅問題咧就去問阿霍生。係，忽忽地一周。孫公啊，冇見阿嬌一排咧，傳聞佢打 Botox 咧就瘦個象腿喎，你點睇啊？咁啊，嬌隻腳啊，點解會咁粗啊？又因為佢行得多咯所以你哋話唔想隻腳啊，好似象腿咁咧，又冇錢去打啲咩Botox啊，咁你就千祈就唔好亂行啦，留喺屋企早啲瞓好過啦。好啦，嗱，今日記者會咧又差唔多啦，完啦，好，唔該晒先哥，好，喂，話時話，你睇我隻腳，我都有打Botox唔該晒啊，孫公嘅。好啦，咁又翻嚟我哋香港亂噏啦。今集個主題就係7·1大遊行，各有訴求啊，係又行咪又行啊！唔知你哋行唔行呢？喂，各位嘉賓，如果我哋啲市民7·1唔出嚟行嘅，你哋有咩好提議俾啲節目佢哋呢？我幫政府講一講啦。嗰朝早咧，我哋喺大球場咧有個大巡遊㗎，咁啊諗住咧招呼咧就35000名市民嘅，咁啊完咗咧，其實都係即係12點零啫，咁啊到時大家完咗啦，咁啊諗住去遊行啊、食飯啊、翻去瞓覺都得，不過最好咧都係去 shopping。冇錯啦，出嚟刺激消費啊！喂，阿蘇，你點睇咧？咩提議啊？嗱，行咧就一定要行噶啦。嗱，不過咧就要計清楚人數，唔係就好似我哋去飲茶咁啊，明8個人去，哇，計咗10個人啦，咪即係呃我哋查錢咯，揾笨嘅。咁啊仲有喎，行嗰啲咧就要幫咧行緊在場嗰啲咧就計人數，唔行嗰啲咧就要電視機面前咧就幫啲人計人數。總之咧就要清楚條數。啱就得啦。我話俾大家聽，其實要計嘅咧，要計下嗰個方位。銅鑼灣唔係咁好噶，嗰日嗱最好嘅方位咧就財位就係喺沙田馬場。大家記住，入去7場都係買個1，咁啊包發達㗎啦！今日就6月28號，係啊，咁啊7月1號跑馬嗰啲排位都未出，你點知贏緊啊？啲玄學嘅嘢啊，你啲西洋人啊點知道啊？係啊，唔係，我講咧，有咩提議？最好咧就係由6月30號玩到7月1號，咁樣我就搞一個咧喺蘭桂坊啊，搞一個嗰啲回歸倒數，咁啊啲人咧一路倒數一路飲一路數飲數，哎呀天光啦，第日休息咪唔使搞咁多活動啊，休息仲好，嚟我哋呢個海水公園嗰度，我搞一個套票，啲人咧就可以一半價錢入到嚟玩，飲唔包食，講極你哋個個都唔鬼聽我講嘅，係咪想香港成為咧呢個感染豬流感最嚴重嘅地方啊嚇？要慶回歸啫嘛，大家一齊翻歸咪慶回歸咯。咁啊真係大家各抒己見啦。咁啊嗱，今集我哋討論咧7·1大遊行各有訴求啊，係又行咪又行啊。咁啊唔知你行嘛？唔行嘅有咁多節目嘅選擇，好嘛？大家就各適其適啦。如果唔係就你喺屋企啊，同個老公仔玩啊，老豬公啊又得啊，玩啊北東東又得，小雲又得，都唔錯，好啦，今日時間差唔多，下週再會。